我啱啱喺度諗，點解啊股神啦巴菲特啊嘛？巴菲特98歲啦，90幾歲，跟住然後話佢成日食麥當勞啊咁樣，跟住又好長壽咁啊嘛。咁咧，我有個懷疑咧，我估計咧，可能長壽係即係同我飲食唔係直接關係嘅，佢有個習慣就係、佢已經食嗰樣嘢食咗好耐啦，咁佢係佢個身體係習慣消化呢一樣嘢，咁咧就好 keep 咗平穩咁，有一個生態嘅平衡喺個腸胃嗰度，即係好有適當嘅菌嘅比例去消化呢一樣嘅嘢食，呢樣嘅營養，就算可能佢唔係咁健康都好，所以咧，只要咧佢咧 keep 住都係做嗰個嘅飲食嘅習慣嘅話咧，咁就個身體就會適應，然後就會長壽。我覺得係咁嘅原因，咁嘅關係。